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港日牽手嘅頻道啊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去講一講咧，喺 Facebook 裏邊咧有3個咧免費有獎嘅抽獎活動同埋遊戲啊！咁啊，歡迎大家咧就收聽或者係聽我去分享翻點樣去參加咁樣啦。咁啊，未開始之前咧，就歡迎大家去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。咁啊，歡迎大家去訂閱同埋讚好。咁就係啦。首先咧，大家就要準備一個本身要準備一個 Facebook 嘅 account 啦。咁如果係冇嘅話咧，就喺 Facebook 嘅網頁做一個簡單嘅登記。咁第一個要介紹俾大家嘅咧，就係關於呢個手工蛋糕嘅抽獎活動啊。咁大家見到喺呢個版面裏邊咧，其實就入到去 Facebook 啦，無論你係用電腦入又好啦 ，laptop 或者係電話入都好啦。咁就去到呢個 search 嘅版面裏邊，咁就入翻呢個Layer Baker， 咁就係呢個LAY 啦 ，LAYER， 跟住咧就係 BAKER， 咁啊 search 啦。咁睇翻我哋熒幕嗰度咧，第一個咧手工蛋糕呢個咧就係我哋想要去嗰個 page 啦。咁我哋就撳一撳落去啦。好，撳到落去之後咧，就睇翻第一個啦，睇翻佢第一個 post 咧，咁就5日之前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嘅抽獎活動啦。咁咧佢就送呢個6寸嘅朱古力流心香塵，sorry 係香蕉千層嘅蛋糕。咁啊送呢個5個，足足有5個。咁啊點樣去做咧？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咁第一樣嘢咧就讚好佢哋嘅 Facebook 或者 IG 啦。咁既然嚟到 Facebook 咧，咁最簡單嘅係 follow 佢嗰個 Facebook 啦。咁跟住咧就follow 咧，其實你可以睇翻佢上面有個 follow 嘅掣，撳一下咧就可以 follow 到啦。咁跟住就喺留言嗰度咧就 tag 2位嘅朋友。咁啊留意翻咧 tag 嗰陣時咧，其實每個朋友個名前邊咧要加翻 at 啦，跟住就揾翻你嗰個朋友。撳咗之後咧，點樣為之成功咧？就係將佢個名咧就變咗做藍色，咁就成功啦。咁就記住係要 tag 2位嘅朋友啦。咁最後咧，當然就要撳埋呢個讚好啦，同埋呢個 share 嘅。咁咧做好晒之後咧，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咁但係留意翻咧，呢個活動截止咧都就快啊，就快係6月5號咧就截止啊。咁大家要把握呢個機會，睇下抽唔抽得到咁樣啦。好，咁跟住第二個咧就係青島啤酒啊。係啦，同樣地，我哋喺網頁嗰度 search 翻啦，就青島啤酒，跟住就 scroll down 落去睇睇啦。咁咧嗱，睇到呢個咧2日之前咧，佢就有個抽獎活動啦。呢個亦都係好似同頭先嗰個類近啦。咁就讚好咗個 page 先啦，第一步即係 follow 咗佢啦。咁跟住咧就係讚好呢個 post 啦，讚好呢個係啦，要 like 咗佢啦。咁跟住咧就喺條片嗰度咧就做一個暫停嘅定格，咁就睇翻你抽到係邊一個人設。咁跟住咧就再 share， 唔係 share， 係啊。就 share 翻你一個難忘睇波嘅時刻，同埋要 tag 1位嘅朋友咁樣，咁就可以得到呢個禮券啦。咁但係因為呢個除咗抽獎之外咧，亦都係跟翻佢留言嘅內容啦。咁變咗呢個留言嘅內容咧，大家要係比較花啲心思啊，有創意先會揀得到嘅。咁所以大家就要俾啲心機去做啦。好，
再之後呢個呢，就係 Artmate 呢個啦，咁就喺翻 Facebook 嗰度去 search，咁就打翻呢個 ART 啦，跟住呢就係 MATE，跟住去 search 啦。咁跟住見到呢個係類似橙紅色嘅圓圈呢，就係 Artmate 嘅 page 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撳落去啦。咁我哋一路掃咗幾個 post 掃到下邊嗰度呢，就見到一日之前呢有個係送門票嘅活動啊。咁我哋入去睇，可以去入去望一望啦。咁第一樣嘢呢，又係 like 佢哋嘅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啦。咁簡單就可以直接 like 佢 Facebook 啦。跟住亦都係 share，同埋要答翻問題咁樣嘅。咁佢嗰度有個 link 呢，大家可以撳入去睇一睇啦。咁記得一定要做嘅，通常好多 page 都指定都要 like 啊同埋 share 咁樣嘅。咁就係啦，咁問題嗰度我哋一齊入去望一望，睇下佢要答啲咩問題啦。呢個呢，我諗大家如果喺電腦睇呢，就會係方便啲嘅。不過因為我而家就喺出邊啦，咁就用手機去同大家去望一望。咁啊，都係入翻啲個人資料啊啲咁樣啦。嗰個係啦，個問題呢，其實就係問翻同邊一個樂團去合作，咁所以睇翻去 Facebook 嘅 page 裏邊嘅介紹啊，或者係你可以 Google search 翻去有關呢個樂團嘅資料呢，相信亦都唔難可以揾得到答案嘅。咁但係填好晒之後呢，記得就要撳下一步，跟住就要撳提交先為之成功嘅。如果唔係呢，就白費咗心機㗎啦。咁咧，今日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就睇睇大家有冇咩問題想問，或者對於頭先以上介紹嗰3個嘅抽獎活動咧，有冇啲嘢想分享，或者有啲心得想話俾我啦，或者其他觀眾聽都可以喺留言嗰度留言俾我哋嘅。咁亦都歡迎大家啦，最後都係可以 like 啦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。咁你嘅大訂閱同埋讚好咧，就令到我有更大嘅動力咧，下次再揾一啲好嘅 Jazzo 啊，或者抽獎啊、遊戲活動嗰啲咧，簡單嘅可以介紹俾大家去參加。因為每一個活動其實都唔會花太多時間，可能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就做得到。咁啊，可以大家可能返工放工啊、食 lunch 嗰陣時啊，抽少少時間或者瞓覺之前啊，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做得到，咁啊真係其實好簡單可以完成㗎啦。好，咁啊下次再見大家，拜拜。